我哋試下呢個 X9收埋第三排凳嚇。咁啊，車尾箱右邊有兩個掣嘅，你同時間撳住，咁佢咧就會收嗰個頭枕。佢收頭枕，跟住就會接背，就會反低嘅啦。咁就要少少時間嘅，佢反得唔算太快，因為有時驚危險或者夾到細路哥，所以就唔會太快嘅。咁就會收平嘅啦。跟住如果你想再反翻起嘅話咧，你可以再兩個掣剔起嚇，拉起，跟住你就見到佢慢慢會反翻起嘅啦。佢反起咗之後咧，可以坐3個人啦，跟住後邊仲有一個尾箱你可以用嘅。咁啊，呢個係同級之中唯一一架就第三排可以電動收納，就唔使人手嘅。